咁咧，現在咧就畫個印個兔仔啦。咁印呢一個兔仔，咁咧呢個兔仔咧就係用 stencil 啦，用呢個兔仔 stencil。咁咧佢首先咧，因為佢冇個底啊，咁所以我哋咧就印個底俾佢啦。咁咧個底咧我就用白色。咁咧你按翻佢個形態啦，咁呢度，跟住身體，就按翻。跟住咧，我哋等佢乾嘅時候，就攞黑色，咁跟住咧，我哋就印個圖擺好個位。好啦，咁我哋就印啦，直接印黑色上去。呢個就 OK 啦，印咗個兔仔出嚟啦。咁跟住就畫個彩虹俾佢啦。咁我哋就攞個彩虹顏色嘅筆啦。咁你頭先開咗彩虹顏色，你就攞翻嗰個彩虹顏色蜻蜓點水攞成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畫個肥肥地嘅 S 俾佢。咁咧就垂直壓落去，轉，慢慢收翻過嚟。咁呢度又係啦，壓落去，收翻過嚟。因為呢個圖案都大。到時要睇翻小朋友隻手咧，去攞支筆咯。有機會14號筆或者屏風粗嗰支都比較大啊，可能要轉13號，即係轉細1號嘅屏風筆咯。咁就畫一個俾佢。咁咧，因為我哋都有個叫做氣球㗎。咁其實我哋可以用印個氣球上去都 OK 㗎。咁咧我哋印呢個啦，攞水滴先，唔係水滴海綿，咁又係啦，噴佢2至3下，攞翻佢原本嘅顏色，咁就又係咁啊，好大力咁樣壓佢。咁跟住咧就擺喺上邊。咦？可能印白色得喎，因為佢個底色有彩虹，不過唔緊要，試下出少少咁樣咯。向上咁壓佢落去就得㗎啦。
咁樣咯，或者可能唔需要呢個，直接印個氣球落去都 OK 咁咯。咁跟住之後，下邊咧就唔印啦，下邊咧就俾翻個出捲草紋佢啦，或者撇撇辣辣佢咁樣咯。咁咧你想個氣球出啲嘅話，其實俾啲高光佢就得啦，點一點，點一點。咁跟住我哋畫個捲草紋啦，咁樣試下個位。係啦，咁樣咯，大概就係咁啦。咁就加埋啲閃粉就應該好靚噶啦，就咁啦。